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宜康最新嘅一條影片啊！唔知大家喺啱啱過去嘅呢一個9月，有冇發覺到天氣都開始有啲轉變呢？朝早起身嘅時候都涼過之前好多咁。原來我哋已經由炎熱嘅夏天踏入咗清涼嘅秋天啦。所以大家都記住一早一晚嘅時候要着夠衫啊！講開秋天，唔知大家又識唔識得晒喺9月嘅2個中國節氣呢？第一個節氣就係喺9月7號嘅白露。點解會叫做白露嘅呢？因為而家嘅夜晚氣溫會跌得比較快，令到啲水蒸氣開始凝結成為露水。好多時候嘅朝早，我哋都會可以見到植物上面有一啲晶瑩剔透嘅露水，反光嘅時候亦都會呈現咗白色，所以就會叫做白露啦。第二個節氣就係9月23號嘅秋分啊。喺呢一日，日頭嘅時間同夜晚會一樣咁長嘅，不過過咗呢一日之後，日子就會變到夜晚嘅時間長過日頭啊。呢個情況直至到出年嘅春天，所以大家就要開始迎接返日短夜長嘅日子啦。除咗呢兩個節氣之外，喺啱啱過去嘅9月，加拿大其實都有2個公眾假期嘅喎。第一個就係喺9月1號嘅勞動節啦。原來喺1894年開始，加拿大已經將9月嘅第一個星期一定為勞動節，係一個全國性嘅假期嚟嘅喎。直到而家都已經出現咗超過100年㗎啦。而呢個日子亦都令到我哋可以欣賞下各個勞動階層佢為咗社會付出嘅貢獻。另外喺9月30日係加拿大嘅全國真相與和解日，亦都被稱之為產醫日。呢一日由4年前，即係由2021年開始啊，亦都係定為聯邦嘅法定假期，係為咗紀念幾千個喺寄宿學校遇難嘅原住民兒童而設立嘅。提醒大家要注意，其實喺20世紀初以嚟，寄宿學校系統對於原居民嘅群體造成嘅影響啊。認識完加拿大嘅節日之後，我哋又一齊睇下多倫多9月份發生過嘅特別活動啊。每年勞動節嘅長週末，多倫多都會有飛行特技表演嘅喎。只要喺市中心嘅湖邊地區都可以欣賞到嘅。好多人都會一齊出去聽下飛機聲，睇下啲飛機喺天空度畫咗啲咩圖案嘅喎。你哋睇下，原來用2架小型飛機噴出嚟嘅煙已經可以畫到個好靚嘅心形出嚟㗎啦。除咗小型飛機之外，仲有直升機都會出嚟參加表演嘅喎。今次我哋就睇到有人會游繩由地面爬返上架直升機上面。睇完直升機，我哋亦都可以睇到一啲好少見到嘅戰機出嚟表演嘅喎。比起其他飛機，戰機嘅速度會高好多，喐都喐得快啲，轉彎都會靈活啲㗎。而且架戰機仲會試射一啲照明彈出嚟。最後我哋仲可以睇埋 Snowbird 雪鳥飛行隊嘅表演啦。佢哋總共會有9架飛機一齊飛上天，合作做出一啲高難度嘅飛行表演。例如佢哋會平排咁飛出去整啲圖案出嚟。諗下架飛機飛得咁快，都仲可以整到啲咁整齊嘅圖案出嚟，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而且仲會有唔同嘅花款可以睇添。另外，佢哋亦都會整一啲散開咗嘅圖案，好似仙女散花咁，一樣都會整到好工整嘅喎，真係非常精彩㗎。睇完表演，我哋又係時候動下腦筋玩下遊戲咯喎。今日我哋一齊嚟玩一個考眼力嘅遊戲。
個遊戲名就叫做切生果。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食生果嘅呢？大家食生果嗰陣又有冇睇清楚究竟個生果入邊係點㗎？今日我哋就一齊放大下啲生果，睇下佢哋入邊係點嘅。一陣間我會俾一啲放大咗嘅生果圖片大家睇，等大家估下到底嗰張圖係咩嘢生果嚟嘅呢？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嚟開始試下玩啦。睇下第一張圖先，你哋見到嘅係咩顏色㗎？好似係黃黃地、橙橙地咁嘅喎，而中間呢，就好似有一點白色咁嘅。唔知大家又估唔估到佢究竟係乜嘢生果嚟嘅呢？我哋試下縮細啲張圖，又睇多少少，再估下。今次張圖除咗見到黃色嘅果肉之外，仲見到果肉外面都圍住咗啲白色同埋黃色嘅皮嘅喎。唔知依家你哋又估唔估到到底呢個係乜嘢生果呢？我哋又再縮細啲張圖，等大家睇清楚多少少下。今次差唔多可以好完整咁睇晒成個生果啦。你哋估到呢個生果係乜嘢嚟未啊？等我哋睇下佢外面嘅皮又係乜嘢樣先。原來係好鮮豔嘅黃色嚟嘅喎。冇錯啦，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已經估到呢個生果就係好酸嘅檸檬啊。佢啲肉同埋皮都係黃色嘅。我哋又睇下一條題目到底係乜嘢相啦。今次嘅顏色都好鮮豔嘅喎，係紅色嚟嘅。到底乜嘢生果嘅果肉會係紅卜卜嘅呢？我哋又試下縮細啲張圖睇多少少啊。而家大家應該可以睇到有一個個窿，窿入面呢就有啲黑色嘅核喎。唔知你哋又估唔估到到底係乜嘢生果呢？不如我哋又繼續縮細啲張圖。而家大家應該差唔多可以睇到個好完整嘅生果咯喎。你哋係咪已經估到到底係乜嘢嚟㗎？我哋再睇埋佢出邊嘅皮，到底係點樣嘅啦？原來係綠色㗎，仲會有一條條嘅紋添。我相信大家呢個時候都應該估到呢個生果就係充滿水分嘅西瓜。識得揀嘅話，仲可以買到一啲起沙嘅西瓜，仲會特別好食添㗎喎。跟住我哋又睇下一條題目嘅相，到底會係點樣嘅啦？你哋今次見到嘅係咩顏色呢？好似青青綠綠咁嘅喎，而且亦都有啲白色喺中間。到底會係咩嘢生果嚟嘅呢？等我哋縮細啲張圖，再睇清楚啲先。哦，原來佢嘅皮係好薄嘅啫喎，而且亦都係綠色嘅。不過今次呢個生果嘅形狀就唔再係圓圓地咁噶啦。到底係咩形狀嚟㗎？等我又縮細啲張圖，等大家睇清楚啲先。原來係星星形狀嚟㗎。你哋係咪已經估到係咩生果啦？我哋又一齊睇埋佢外面嘅皮係點樣嘅啦。原來係粒粒突突咁嘅喎。不過佢係會滑滑地，有啲反光咁嘅。冇錯啦，我相信大家都已經估到呢個生果就係楊桃啦。星星形狀嘅生果，一諗就即刻諗起佢。而且佢亦都係最近嘅中秋節一種應節嘅食品嚟嘅。之後我哋又一齊睇埋最後一條題目嘅相，到底係點樣嘅啦？今次嘅顏色係又有黑色又有白色嘅喎。黑色呢就一點點咁嘅。我哋又縮細啲張圖睇多少少啊。除咗見到有又黑又白嘅果肉之外，佢外邊仲會有好鮮豔嘅粉紅色嘅喎。唔知你哋又估唔估到到底係咩生果呢？我哋又繼續縮細張圖，等大家可以差唔多好完整咁睇晒成個生果先。今次我哋就見到啲皮上邊仲有一塊塊綠綠地咁嘅喎，到底係乜嘢嚟嘅呢？我哋睇埋佢外表嘅樣係點樣嘅先。原來真係有一塊塊綠色咁嘅葉喺佢啲皮上面㗎。我相信大家依家都應該好清楚呢個生果原來就係顏色好鮮豔嘅火龍果啦。好，今日遊戲嘅時間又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先再玩過啦。
之後不如我哋又一齊睇下10月份到底有啲乜嘢節日啊。首先就係10月6號星期一嘅中秋節啊，呢日係農曆嘅8月15，係人月兩團圓嘅節日。你哋又買定晒月餅未啊？之後嘅10月13號星期一就係全個加拿大都會放假嘅感恩節 Thanksgiving Day 啊！唔知大家喺呢一日又會唔會應下節，同屋企人或者係朋友一齊食下火雞呢？最後喺我哋嘅月尾10月31號星期五啊，就係小朋友都好期待嘅萬聖節啊！佢哋會扮鬼扮馬，周圍去問人拎糖果，有時大人都會扮埋一份嘅喎。今個10月份真係有好多節日啊，無論中式定係西式都有。希望大家喺10月嘅時候都會過得特別開心啦。不過最後我都要提下大家，10月開始氣温其實都開始涼返啲㗎啦，大家就一定要記住留意天氣，着夠衫保重身體喎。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